互聯網嘅發達令到我哋多咗接觸 YouTube 呢個平台，YouTube 亦都變咗我哋生活嘅一部分。但係究竟 YouTube 有冇改變到我哋嘅價值觀呢？大約3個月前，一個外國 YouTuber Logan Paul 喺日本嘅自殺森林拍片，其中仲有拍攝到遺體。呢件事喺 YouTube 界有極大嘅迴響，唔少 YouTuber 都覺得佢呢一個行為係唔應該。咁究竟觀眾又點樣睇呢？多少都有啲反思嘅，因為即係嚟講拍攝呢個可能死者啦，其實即係任何情況咁樣將即係死者嘅遺體即係展露喺即係眾人面前，其實多少都有啲違反呢個社會嘅倫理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啲人本身係可能選擇喺自殺森林呢個地方上吊，其實即係都有呢個咁嘅心理準備，同埋有冇一條明文或者法律係約束住唔可以喺呢個地方度進行拍攝嘅。但係自己私底下都會去諗，即係會唔會有個漏洞，會唔會有個灰色地帶喺度咁樣？咁佢都係純粹可能想拍嘢啫，但係即係佢都無意侵犯佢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咯，佢總之冇呢個意圖，其實我覺得 OK 嘅，係。睇邊方面啦，咁其實唔係影死屍係多 YouTuber 嘅 subscriber 噶嘛，啱唔啱先？咁我覺得即係唔好因為呢啲嘢去即係去呃人，即係例如話我要去揾死屍噶嘛，可能多人睇就唔尊重呢啲嘢咯。我覺得應該拍翻啲正常啲嘅嘢，咁其實冇 YouTuber 咁都咪冇 subscriber 都一樣啫，其實啱唔啱先？自從知道佢，我覺得佢嘅行為係唔接受嘅。我覺得我哋個人，因為覺得佢已經即係我哋嗰陣時都討論極多係，佢已經見到有個受害者啦，亦都人哋係自殺嘅，唔係救而係去拍攝呢一個過程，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道德咯。會嘅，呢個係因為咁始終佢哋可能喺 YouTube 播咗條片，咁我會即係撳入去，咁我都會即係可能如果有興趣嘅話，咁可能會再揾多啲 research 咁樣。都會嘅，因為即係通常比較多睇 YouTube 多過你會去睇一篇新聞㗎嘛。我覺得 YouTube 嘅片段多少都會嘅，尤其是係即係啲即係我哋所謂可能貼地啲嘅內容咧，真係拍攝即係民生啊，或者啲關乎到大家日常生活嘅一啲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咁我覺得即係正就係即係民間嘅媒體反映緊社會嘅另一個面貌咯，所以都會透過呢啲途徑去了解、去關心呢個即係香港或者呢個世界咁。會啊，特別如果你講到小花呢個例子，佢係比較愛護動物啊，或者環境上嘅話，佢當我 follow 佢或者我 follow 任何一個 YouTuber，而佢又關注嗰一點係證明我同佢係有同一個人嘅諗法，我亦都會可能睇佢嘅片段啊，或者亦都會根據佢有參加嘅一啲活動，跟住就會留意多啲一啲社會嘅事都會嘅。會啊，絕對會啊！如果佢做咗啲咁嘅行為，而我又唔支持嘅話，咁我點解要再 follow 佢呢？多數 follow 佢都係因為可能有同佢一樣嘅喜好或者一樣嘅觀念先會 follow 佢噶嘛。都會係咯，但係我會睇嗰條友係一個黐線佬定唔係黐線佬，我先會跟唔跟佢。會咯，因為而家 YouTuber 係會揾到錢噶嘛，即係我覺得佢要為佢嘅道德價值觀或者行為負翻責任咯。即係我嘅 subscribe 或者我嘅 views 對佢嚟講係對收入有影響噶嘛，所以如果我同佢價值觀唔同，或者我覺得唔應該支持佢嘅話，我就會 unsubscribe 佢。我覺得多數都會嘅。其實 YouTuber 就好似一個公眾人物咁樣，即係好似一個偶像咁樣。咁如果你唔認同一個偶像嘅價值觀，咁你仲會唔會追隨佢呢？咁可能佢有其他地方吸引到你，或者會啦。但係我覺得即係 YouTuber 冇特權嘅咯，其實都係一個正常人。咁大家中唔中意睇佢嘅內容就見仁見智咯。網絡世界限制唔多，但係又係咪代表我哋可以唔理道德嘅底線，為所欲為呢？